今晚收得唔係咁好啦，iPhone 有問題啦，咁所以再嚟多一次啦。係咪有好多張呢？咁一張啦，咁佢裏邊都可以嘅，咁一張就啦。咁第二張啦，係一模一樣咯，我想講，即係有3幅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就呢幅啦，同呢一幅啦，加埋就係呢幅嘅。咁佢呢幅咧係唔係一模一樣嘅？係頭先係一模一樣嘅啫。咁就係啦，汽水啊，呢個啊，呢個啦，係啦，Ethanol啊，係啦。嗱，排住隊啦，耶！咁就係啦，係好好噶。係啦，咁佢就唔係一模一樣，係頭先嗰幅係一模一樣，咁呢幅就唔係一模一樣，呢幅係好好啦，咁大家可以聽下嗰首歌。咁我攞好多幅出嚟啦，咁希望都大家知道噶啦。咁就大家係一模一樣啦。好啦，跌咗啲。咁就係好好啦，都係照舊都幾好嘅。咁因為時日關係啦，咁仲有好多嘅，咁就攞埋俾大家睇下啦。哇！呢個睇咗啦，呢個都睇咗啦，呢個都睇咗啦。咁時間關係呢，咁所以呢就咁樣啦，要俾大家應該可以睇到噶啦。最後一千零一張啦，哇，係咪幾好呢？搞掂啦，跟住就大埋個考，因為頭先就 iPhone 有問題，咁所以呢就收得唔係咁好，咁所以就嚟多一次啦，就係寫啲 hello 啦，即係頭先張一模一樣，咁入邊呢都係啱啱打開咗噶啦，類似，哇，係冇嘢嘅，今日咁嘅啫，咁就咁樣啦，再裝翻呢個落去啦。所謂有自己張好啲。一啦，二啦，三啦，四啦，五啦，六啦，
啦、8啦、9啦、10啦、11啦、12啦、13啦、14啦、15啦、16啦、17啦、18啦、19啦、20啦、21啦、22啦、23啦、24啦、25啦、26啦、27啦、28啦、29啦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，哇！有好多張我想講。咁好啦，中意呢條片俾個 like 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就咁啦，我就會擺喺 YouTube 嗰度啊，咁大家就到時分享下啦。好啦，今日就介紹咁多啦，拜拜，下條片再見。記得留言分享喺下邊留言分享，同埋中意睇嘅就訂閱啦。我哋下條片，拜拜。